如果你想喺珠海香洲附近度假同埋退休，想要平啦，要空氣同埋環境好，華發呢個樓盤咧，肯定係適合絕大部分人嘅。位置咧雖然係偏咗啲，但係住起身舒服。而家返香港同埋澳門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觀山水呢期嘅咧推出嘅係13棟，位於呢個小區嘅中心位置，靜得嚟咧又有一部分嘅山景同埋別墅景可以睇喎。係2梯4伙啦，呢度一部電梯，呢度仲有一部。呢2伙咧係95平方南向嘅3房，呢伙同埋呢一伙咧係108平方南北通嘅4房。呢個單位咧係95平方嘅南向3房，入門左手邊呢度咧係可以擺個鞋櫃嘅，傳統嘅一個樹廳。餐廳後邊呢度係廚房、生活陽台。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7樓，採光都算唔錯嘅。呢個陽台望翻出嚟咧係可以睇到呢個小區園林啦，同埋呢個別墅景同埋一啲山景嘅景觀都算唔錯，視野幾開闊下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休息區。呢個客房咧係朝南嘅，公廁。呢個細房間咧係送一半嘅面積。主人房係一個套間嚟嘅，主人房都係朝南嘅。呢個單位咧係108平方南北通透嘅4房。入門左手邊咧，呢個遊湖花園係送一半嘅面積。可以攞嚟做書房啦，或者係兒童房。咁餐客廳咧就係南北通透噶啦，非常之開揚嚇。呢度係餐廳，後邊呢度係廚房。咁出嚟呢個陽台咧係睇住後邊嘅山景啦，同埋呢個園林嘅景觀，可以話景觀同埋視野係非常之 OK 嘅。客廳咁出嚟咧就都係有一個陽台嘅雙陽台。呢邊咧就係南向嘅，睇住呢個園林啦，同埋別墅景啦、山景、湖景都可以睇到啲嘅。呢一棟咧係位於小區嘅中間位置，係非常之安靜。我哋入嚟睇下休息區。呢間客房咧都係朝南嘅。公廁呢個細房間咧係送一半嘅面積，咁佢陽台咧都係睇住呢個山景嘅。呢個主人房係朝南嘅大套間嚟嘅。咁主人房嘅景觀都 OK 嘅，都係睇住呢個園林景觀啦、別墅景啦，同埋睇到一部分嘅湖景嘅。13棟咧係大精裝出售嘅。準備開售啦！如果你想揀到好樓層嘅話，咁就嗱嗱聲 call Henny 過嚟睇樓啦〜